呢個咧其實講過好多次咧，就係凡係你一啲咁嘅問題咧，無緣無故咧就問你 A、B、C 究竟啲關係究竟係幾多度咧？呢啲都係問緊你咧一啲 angle sum 嘅。即係如果佢有五邊形嘅，咁你 angle sum of 呢個五邊形啦。咁如果係而家呢種情況咧，咁係其實咧大家做開知㗎啦。凡係有啲起角嘅嘢咧，你都好自然咧會加條線啦，因為咧係想考你呢個 alternate angle 啊嘛。咁但係佢而家淨係得呢個 B 啦，呢度係 A 啦，呢度係 C 啦。咁正如頭先所講咧，你一定係考你 angle sum。咁邊度又可以有 angle sum咧？咁因為呢個都唔係一個有形狀嘅嘢，咁所以咧你只能夠係揾下啲關係啊。咁其實 A 你一個意識一定係有個 A 嘅啦。呢度咧 C 咧，咁就佢嘅關係咧，呢度咧就係180度減 C 啦。咁你發現咧，唯一可以有 angle sum 嘅情況就係中間呢個圓圈咧，就係 A 加 B 加180度減 C 咧，就係等於翻咧360度。咁所以你而家出現咗一條式之後咧，咁你都冇嘢好做㗎，咁唯有繼續去咧睇下有啲咩事情發生㗎啦。咁你發現呢個180度掉翻過右手邊咧，就係等於翻咧360度減180度，咁就係等於翻咧180度。咁所以咧就咁啱同呢個2嘅答案一樣咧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boy 啦。